呢一樣係一個個人嘅睇法。我自己一個，喂，我夠膽講啊，我係電視部嘅開台元老啊。係啊 ，OK， 絕對係啊，除撚咗，成日見到你噶嘛。唉，屌你成日見緊我位高德牛頭角大。呢個牛頭角大魚俠啊！喂，大魚俠，我真係有一樣嘢咧，想同你講啊！你記唔記得當年咧，我已經喺高登嗰度開電台，然之後咧，其實我係曾經收過你一個 PM 咧，當陣時你有錯啦！原來屌你老屎！我嗰時嘅牛頭角小魚俠，係啦，大魚俠俾人 ban 咗好撚耐噶啦。係啦。我嗰陣時咧啱啱開台，係啦，咁咧就好又喺度諗緊周圍揾啲主持噶嘛。係啦，喂，咁高登仔啊，屌你第一時間諗起神區噶啦，你本身你有基本盤噶嘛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咪先？咁跟住我咪 PM 你先咯，我話冇 PM 大恩先嘅。係啊，我問緊咗你老哥先，跟住我記得你老哥話唔知考慮下定乜撚嘢嘅。係嘛？唔係我其實冇覆嘅嗰次係冇覆到嘅。你係冇拒絕到我嘅。冇拒絕，亦都冇婉拒，係啦。係啊，你婉拒我嘅，咁跟住我唔知點樣樣嘅，即係咁我又翻去同阿黃仁達講，我揾咗高登巴打神區，咁我問下有冇興趣過嚟喎。跟住黃仁達話係佢揾你定你揾佢㗎？跟住我話係我揾佢。你揾我嘅係啦。冇嘢啦咁樣。係啊，佢話冇嘢咁樣啫，咁我唔知啊，咁佢考量啦，咁我都係我都係諗住喂，屌你老母有基本盤嘅，點解唔叫佢過嚟開？所以你諗下喂，法國佬當陣時啊，喂我都冇加入呢個咁嘅熱狗嘅台啦，所以啲人唔使成日以為我係咩搏上位乜，係上位。係啊，屌你老母，喂好撚彩，好撚彩，你都記得呢單嘢咋？係啊，真係個 PM 度揾得翻噶。係啊，我冇啦，喂我可以講，喂佢話要開台嗰陣時，同我哋講嗱，我哋要搞即係我哋搞壇嘢，佢講到好撚勉勵堂皇嘅，佢話又要屌你咯，我要咧就係自己出報紙，乜乜柒柒。自己搞網台，我哋要我哋嘅影響力咧，係可以下一屆就想往邊個入去就往邊個入咁樣樣嘅。咁好啦，咁嗰陣時我諗緊住做緊完個選舉，我撇噶啦嘛。做緊完個選舉好撚金啊，大佬，我係好撚金啊，大佬。我係做即係我自己自身嗰個職業，我係做選舉嗰陣做選舉工程嗰陣時，選舉工程6月幾7月嗰陣時開始咗，開始咗幾個月㗎係好撚金㗎。屌你！我嗰陣時我將我自己嘅工作量減到1半以下。係啊，你話教車教唔到嘛？係啊。喂，嗰陣時仲有學生嘅，我咪將啲學生射晒俾我啲師兄弟咯。咁我咪諗住佢屌捱2-3個月冇問題啦咁樣樣。咁即係咁跟住佢又話搞網台。咁好啦，我最緊想講一樣嘢就係話，你老母啊臭閪！你開頭你就同我講為理念，大家手足係嘛？係啊。屌你老母，大家。夾手夾腳搭撚好呢一盤嘢，佢好撚興噶，係咪先？喂，夾手夾腳搭好呢一盤嘢，為嘅係為件事。喂，屌你老母！嗰陣時我哋呢啲，喂，嗱嗰陣時會即係選舉後嗰啲手足啦，有啲喂佢覺得 OK 嘅，咪揀得咗做主持咯，好似我呢啲咁。咁有啲會做推跛嘅，咪做推跛咯。跟住有啲 design 嗰啲，例如啲喂咁唔係嗰啲 T 恤啊，嗰啲乜撚嘢福袋啊，點樣樣啫？就咪就係 design 做出嚟咯。係嗰啲。喂，就算有糧出都好撚少嘅咋，打心口，全撚部人嗰陣時之後，冚台啲主持嗰陣時有撚課金，我哋代撚埋錢，喂，我請嘉賓啊，我請嘉賓嚟啊，如果有一集啊講電單車啊，我請 Moto One 嗰個網主啊，電單車網主嚟啊，我請佢嚟啊，節目前食飯啊，我找數㗎，然後宵夜又係我找數，跟住我揞撚多2嚿水俾佢搭的士走噶。哇！你真係自己出晒錢嘅喎，真係撲心撲命。屌你老！你有槍嗰一集啊！你你有槍嗰一集啊，係去阿李有槍車房嗰度去做個特輯噶。喂，我揞錢買嘢俾你，喂，我晏晝已經落去買茶買 pizza 俾嗰啲伙計食，然後同阿槍夾一夾，有啲乜你想講？然後夜晚。真係慘啊！唔係，晏晝買壽司，夜晚買 pizza。我揞啊！屌你老母！喂，我唔係為錢啊！屌你老母嗰陣時。係啊，其實大家都真係根本上又唔係為錢，又唔係為咩上位。我係啊！屌你老母！你講你係老闆娘，你老闆娘，我係㗎！屌你老母！我又要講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
你老母錯依家你哋嗰班咁嘅，屌你老母濕鳩，屌你老母柴仔契弟燒鳩，我溝唔撚到女，我對上一條女啊！你嗰隻女仔咪幫我蟹捉，屌你老母走撚咗㗎！我對佢唔撚住㗎呢樣嘢，我應撚成咗，屌你老母真係所以，屌你老母閪，我都諗住以後唔撚拍拖啦，屌你老母，我都真係唔撚適合拍拖，屌你老母，我都真係斬定呢兩雙，屌你斬定呢兩雙心嘅啫，屌你老母閪！你哋呢班可能有啲英軍嗰啲係嘛？屌你老母臭閪同我講，哎呀我哋為個台啊！你老母閪！我做嗰時啊，有撚錯金啊，袋錢嚟做㗎，屌你老母！你一同我講話，屌你老母哎呀，屌你為撚個字頭啊乜乜柒柒，我唔想為個字頭，我捱你都多年啦，我對上一條女啊！我對上女朋友，我唔可以揾條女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對上女朋友啊！你好似係為幫蟹捉啊！屌你老母個閪！講幫蟹捉咪就係熱血公民同《熱血時報》啦！屌你老母！我俾人笑撚咗幾年啦！關幫蟹捉撚事咩？雖然真係有蟹捉事件出現，但係嗰時冇事嘅。屌你老母！我攞幫蟹捉出嚟做比喻，我攞幫蟹捉出嚟做比喻。嗰集咪撚聽啦！蟹捉事件就係話我喺珠海同你 friend 掛住食蟹粥，咁我就叫翻。咁我哋叫翻我女朋友，不如你自己翻香港先啦。咁嗰一次，咁嗰一次，屌你老母關撚事咩？我講啲俾你聽啦，即係我講緊翻俾屌你老母。依家話屌你老母為熱血公民犧牲咗幾撚多啊？為熱血時報犧牲咗幾撚多啲人？我講俾你聽啦，屌你老母！我啊嗰陣時啊約咗未來外母食飯啊！我啊得佬啊，即係對上一個啊！我約咗未來外母食飯啊！我未來外母買撚晒蟹啊！然後我應承佢啊，我話炒豆角叉燒蛋俾佢食啊！你知我跟住去咗邊啊？我冇去到啊！去咗邊啊？我去咗追擊梁振英啊！即係又係熱狗啲活動。係啊！唉！屌你老母，為你掂啊嘛！為你掂啊嘛！屌你老母啊！我淨係講呢啲咯！屌你老母，你都知發生乜撚嘢事啦！屌你老母個臭閪，你仲唔抽身啊？屌你老母個臭閪，啱唔啱啊？你老母仲要笑鳩我？我仲要攞我嗰一集出嚟，屌你搞咧紅麻甩喎！屌你老母，係咪好嬲笑啊？